今集先同大家喺天神行下街，再開箱一間喺天神性價比非常之高嘅酒店。Hello， 大家好，我係阿 Ken， 歡迎翻嚟福岡食乜好系列。我而家咧就係天神區，呢度咧好多商場，花多眼亂。我決定用幾集嘅時間，同你逐一商場行下。我哋第一集由地底食上天啊！先由歷史最悠久、喺九州最大嘅，今年開業50週年嘅天神地下街，再去到今年2025年先開業嘅One Fukuoka，一個就最歷史悠久，一個就全新嘅地標。好，出發！一落到嚟咧，就見到呢個地下街咧係好有歐洲色彩嘅。咁呢條地下街其實咧係1976年已經開通啦，今年咧就啱啱好50週年。咁你見到啲鋪頭咧，其實1994年咧就已經陸續開晒㗎啦。咁我今日咧就同你行一條咁有歷史嘅地下街。地下街嘅美食咧真係多到數唔晒嘅。呢邊咧就專食蕎麥麵同埋炸蝦當飯嘅家邊屋。行到攰攰地，想食啲暖胃又輕食嘅正餐咧，呢度就啱晒啦。佢哋嘅湯底咧係用昆布同堅魚熬出嚟嘅，又可以揀真啲或者雞肉，將啲熱湯淋落飯度，又簡單又甜美。朝頭早8點就開門啦，早餐都食到㗎。如果中意食 croissant 嘅咧，一定要嚟呢度試下。佢嘅牛角包咧非常之酥脆，我試過買完第二日食一樣咁好食啊！呢條街點止食咁簡單啊，簡直一站式嘅購物天堂啦！粗略咁分類咧，呢度有齊晒人氣嘅服飾雜貨品牌、藥妝店，同埋我哋香港人咧都好中意嘅生活雜貨店。如果真係認真行，呢度真係行大半日都行唔晒。講咗咁耐，有啲攰啦，搵笪地方食下嘢先。朝早一落到嚟地下街，其實開門嘅餐廳唔算多嘅，不過一樣又好介紹。我哋今次就試下呢一間啦。首先你係 cashier 揀好早餐，俾埋錢，然後就搵位坐。嘢食整完之後，職員就會送餐俾你嘅。全部嘢食都係即叫即製，所以都要等少少時間嘅。今朝早咧，我哋就嚟咗天神嘅地下街，去呢個 Appetito 食呢個早餐。佢朝頭早7點半開始，咁咧係好多種嘅早餐揀嘅。有660yen起步，去到2200yen個 all day 都有得選擇嘅。然後今日咧就去嗌咗個太陽蛋多士嘅套餐，咁啊1180 yen。佢喺 Tabelog 咧都係從3.48分嘅，都幾高分嘅。咁我試下睇下好唔好食先。我而家咁講呢個洋葱湯嚟嘅，唔錯，熱辣辣。呢啲天氣飲杯朝頭早飲杯熱湯咧，正。呢個套餐有煙肉煎蛋，加少少沙律菜、牛油多士，加埋杯洋葱湯同埋咖啡，加埋60蚊左右，話抵又唔算好抵。但係喺地下街食嘢差唔多啦。一個早餐點可以少咖啡啊？我身後邊咧就係2025年落成嘅新地標One Fukuoka，佢19層高，地庫咧有2層，有食肆啦，有商場，有酒店。而門口咧，佢有個2000幾個立方體造成嘅像素柱咧，係一定係打卡位嚟嘅。咁我都唔執輸啦，而家過去望下先。喺天神呢個地鐵站一出嚟咧，基本上咧就已經見到呢個10號出口標誌。其實轉右咧就已經呢個 One Fukuoka Building 嚟嘅。咁我哋而家入去望下呢個商場。
basement 二樓咧，見到有間好大型嘅超市。我見佢主打一啲咧都係健康食品嘅，同埋啲用品嚟嘅。咁另外咧，中意飲咖啡嘅咧，呢度有間 Toys Coffee 咧，好大間嘅，裏邊咧全部用晒啲西鐵用品做裝修，幾有特色喎。咁中意行呢啲類型嘅朋友咧，可以喺度逗留耐少少㗎啦。行完 B2 嘅超市咧，我哋就上一層去呢個 B1 嘅美食區啊！呢層嘅美食區好有氣氛㗎，有成10幾間鋪，全部都好有福岡特色嘅。呢度真係好多嘢食啊！牛腸鍋、壽司、刺身、燒牛、蛋包飯，真係包羅萬有啊！仲有一樣啱你食啊！當然呢度最出名嘅梗係一箱拉麵啦。唔想喺博多本店排隊，可以過嚟試下㗎。不過如果講到人氣，就一定唔夠博多本店多人啦。地面咧見到一間好大間嘅 Chanel 旗艦店啦。去到2樓、3樓、4樓咧，你會見到咧有來自各地嘅潮服啦。另外同埋見到一啲書店同埋賣唱片都有嘅。上到頂樓咧就係一間酒店嚟嘅。如果中意行名牌店，呢度嘅1至3樓咧就啱晒大家啦。上網見到話呢度有啲款式係限量嘅，喺呢度先會有喎。咁啊靠大家留言話我知啦。去到4樓咧，就係一間好大型嘅書店，同埋幾間嘅 coffee shop。就算大家唔睇書都好啦，行到攰都坐低飲杯咖啡，唞一唞，再血拼過。好啦，今日我哋條路線係咪好精彩呢？由有50年歷史嘅地下街，去到最新嘅溫庫屋卡，我哋都行齊晒啦。行咗一圈你就明白天神點解可以咁旺，因為無論係最舊最新都係咁多嘢行。最後提提大家，溫庫屋卡嘅退稅喺3樓，記得 download 埋個 Apps 就搞埋退稅，咁就 very good 啦。鏡頭一轉就係我哋今日介紹嘅天神嘅一間酒店。Hello， 今日介紹呢間咧天神 Comics and Books 嘅酒店。喺天神地下街西一出口行過嚟咧就2分鐘到嘅啫。不過有留意啦，西一出口咧就得樓梯嘅啫，所以如果你有搬行李咧，就要可能要行翻去西11最近有 lift 嘅地方就上到嚟呢間 hotel。其實你由西一出口行過嚟1分鐘左右，你會經過一間咧好出名嘅夫婦嘅麵包店，之後咧好快你會見到後邊呢個牌係 Oriental Hotel 嘅。呢度轉右入去就你會見到呢間Comics and Books 嘅 hotel 噶啦。喺酒店大門一入到嚟咧，你就會見到咧呢個好有氣勢嘅漫畫牆，全部都係日本漫畫。大話呢度我相信係會有幾千本日本漫畫，全部都可以借嚟上酒店房睇嘅。但係每次咧只限10本。如果有興趣嘅話咧，可以咧攞住呢個籃，上限10本，跟住去前台登記，睇完之後就再還原，再可以再借過嘅。大堂嘅 lift 隔離咧就有啲梳洗用品可以要去攞啦，例如洗面膏啦，有一包獨立包裝嘅。咁啊可以有毛巾啦，
有牙刷同埋梳同埋剃鬚刀都可以攞嘅。咁另外咧，咖啡方面咧，每人咧只可以攞一包嘅啫，因為佢預你咧一個人咧早餐就飲一杯咖啡，咁啊有糖有奶。咁喺大堂嘅背後咧，呢個 reception 後邊咧，咁有啲設施咧都可以用嘅，啲咧微波爐啦，可以你喺出手買翻嚟嘅啲嘢加熱啦。每一間房咧都有啲冰桶，咁你可以製冰喺攞上房去飲 whisky 好，飲凍飲好，咁都係可以嘅。有汽水飲啦，有啲咖啡可以嘅。咁另外咧呢度咧亦都有洗衣機咧，俾你咧可以自己洗完衫再乾衣。咁啊呢樣嘢服務咧都唔錯嘅。係時候做個 room tour 啦。呢度嘅客房咧就喺2樓至9樓。今晚我哋入住咧就喺8樓嚟嘅。佢每一層咧就有18間房。我入去望下先。呢一間咧就屬於咧標準嘅雙床房，咁就16平方米。size 方面咧算係咁啦，喺天神呢啲核心地段咧，呢啲 size 就最普遍噶啦。咁起碼咧有樣嘢就係2個行李一齊開晒咧，都仲可以嘅，啱啱好。每一張床頭咧都有一個 USB 位同埋一個插頭嘅。但如果你太多嘢要插咧，自己要帶多啲流動嘅叉電器啦。房間就雖然細，但個洗手間咧都合理嘅。係個浴缸咧就短咗少少啦。起碼個瓷盤都仲喺個洗手間裏邊，因為我見好多日本嘅酒店咧細到咧連個瓷盤咧都要搬咗喺個房間出邊嘅。另外咧仲有一個功能咧就係都幾窩心嘅，就係個馬桶佢有個暖廁板嘅功能。如果喺呢時間咁凍嘅天氣咧，呢樣嘢都唔錯噶。另外用品方面咧，沖涼嘅用品咧就齊晒嘅，但係如果你要其他用品咧，就要喺翻 lobby 攞啦。至於吧台方面咧，就得好少嘅配套噶啦。咁啊，吧台上邊咧就有個風筒啦，同埋有個電水壺嘅。另外，如果櫃桶裏邊咧有2隻茶杯，同埋有個冰嘅。咁下邊有個雪櫃，咁啊雪櫃裏邊就冇嘢嘅。自己可以喺超級市場買嘢上嚟雪啦。最後就講下價錢，我就過年時間 book 嘅，就750蚊1晚左右啦。我見到有時淡季咧500-600蚊都有交易嘅，亦都見過大時大節咧去到差唔多超過2000蚊都試過嘅。所以大家如果有心 book 嘅，記住報住啦。總結翻呢間酒店咧，我覺得性價比好高嘅。雖然個房間唔係大，但我覺得價錢非常之抵。又近呢個地下街，食肆非常之多。大家如果有機會再嚟嘅天神，我覺得值得推介嘅。我哋下集繼續留守天神，去另外2個商場繼續飲飲食食。拜拜。